我係 Elizabeth 周靈珊。今日我教你哋整嘅就係亞麻籽麥麵包。呢一款麵包係非常之容易整，初學嘅人係應該學呢款先嘅。所以喺呢段 video 入邊，我將會非常之詳細咁樣去每個步驟話俾你聽，整麵包係應該點做。咁你哋就唔使俾錢出去學啦。而家先睇下啲材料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啦。你需要啲用嚟整麵包嘅麥麵粉，我 website 有寫低㗎啦。另外仲有燕麥糠、鹽、牛奶、水、酵母、粟米糖漿，記住係粟米糖漿，唔係高果糖漿，唔好搞錯。蜜糖同埋呢個係菜油、亞麻籽，仲有呢，我係用緊一個6寸半乘3寸嘅半磅焗盤。如果你係用緊唔黐嗰隻，就唔使好似我咁放啲牛油紙落去啦。第一件事，我哋發咗個酵母佢。發酵母個水溫就唔可以超過華氏嘅115度，但係又唔可以低過90度嘅。你可以用嗰啲溫度計去量佢，但係我就通常唔會咁複雜啦。我自己就咁點一點佢，擺喺我手呢個位。如果你感覺到同個體溫差唔多，就叫 OK 㗎啦，即係好似啲 BB 仔餵奶咁啦。然後呢，我就將個水倒落個奶度啦，放埋啲粟米糖漿、蜜糖。因為酵母係唔係中意嘅，即係酵母如果有啲糖喺入邊咧，佢會發得好好多㗎。我哋而家落緊嘅係嗰個粟米糖漿，另外仲有個蜜糖。OK， 跟住就揼埋個 yeast， 即係個酵母落去，攪勻佢。大概係5至10分鐘左右，或者有時短啲時間，視乎你個屋企嘅溫度幾多度啦。咁我擺埋一邊先，跟住就處理咗啲乾材料佢啦。乾材料就有個麵粉啦、燕麥糠同埋鹽，全部放晒落去，又係攪勻咗佢先。跟住我就等個酵母發完，我再翻嚟俾你哋睇下點嘅。我個酵母擺咗5分鐘之後就有呢種效果啦。你睇到側邊呢，佢有一層好似泡咁樣嘅嘢升咗上嚟嘅，好似啤酒咁樣嘅。如果你發覺你個酵母擺咗成10分鐘都冇呢一種效果，即係話有可能你啲水溫係太熱就殺死咗個酵母，或者太凍咁個酵母佢就唔發到出嚟啦。我搓麵粉就習慣一定戴手套，因為我唔中意嗰啲麵粉黏咗隻手，跟住好難洗嗰啲感覺。咁而家我就會攞一部分嘅麵粉揼喺張台度先。你哋記住整麵包啊，或者總之你焗任何嘢，一定要用個磅去量所有材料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唔 work 嘅話，唔好走去問我點解會咁樣啊！我知道因為好多人都用嗰啲用杯嗰啲量杯去量嗰啲叫咩 cup measurement， 我唔知中文點講。我會放頭先個 yeast mixture 落去咧，即係個酵母嗰啲水啦。跟住放埋個菜油落去，然後用支叉攪勻佢，攪到佢搓到好似一個粉團咁樣就可以攞出嚟㗎啦。其實整麵包就唔需要話去到咁污糟嘅，你可以好似我咁，甚至乎以前我冇呢張木台嘅時候呢，我會用個大啲嘅不鏽鋼碗，直頭喺個碗嗰度搓。去到咁嘅狀態呢，就可以去放落張台嗰度，我哋開始搓啦。搓麵粉就好容易嘅啫，首先用你手嘅呢一個位，再加埋你推公司度玻璃門嘅力度，一隻手撳住個粉團，另外一隻手就向前推，收翻嚟，再向前推，收翻嚟，咁樣搓佢5分鐘，翻嚟再俾你睇下點樣嘅。OK， 5分鐘之後你個粉團應該係咁樣嘅。如果你量嘅份量係正確嘅話，應該要係唔黐手又唔黐台，但係佢又唔會太乾，亦都唔會太濕嘅。然後我哋而家就會將個亞麻籽搓埋落去啦。先用個手嘅呢一個位撳開佢先，然後倒個亞麻籽落去，再包翻住佢。
然之後重複翻頭先嗰啲動作，又係拉佢出嚟，再推佢入去，將嗰啲亞麻籽猜到佢係平均咁樣分佈喺個粉團入面就叫 OK 啦。我又再搓多5分鐘，即係 total 10分鐘啦。搓完嘅包之後，你應該撳落去嘅話，佢係會彈翻上嚟，同埋個面頭係光滑嘅，你就為止猜得好啦。咁而家我就要將呢一個波咧放落去呢一個焗盤嗰度。咁可以點做呢？我自己就會用個手嘅呢個位壓到佢一個長方形。OK， 咁樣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你做唔到呢一個效果，你可以用嗰啲 rolling pin， 即係嗰啲碌棍咧去做嘅。咁個闊度跟翻呢個焗盤差唔多大細就為之 OK。然後就將佢由呢一邊咧，即係邊邊都得嘅，碌過去。碌完之後個接口位就撳翻佢。然後兩邊收入去，第二邊又係收入去。之後個駁口位擺向底，將佢放入去個焗盤嗰度，再撳翻扁佢，咁就 OK 啦。猜完之後，我哋就要俾佢放喺室溫嗰度發1個鐘。你可以有2個選擇嘅，第一就放佢入去一個呢啲膠袋嗰度，然之後揾個夾封住佢個口，再放喺一個室溫。通常我會放喺自己嘅焗爐嗰度，當然個焗爐冇開啦。又或者第2個做法呢，就揾條廚房毛巾冚住佢，又係放喺室溫嗰度，俾佢發1個鐘。通常啲麵包整其他麵包係會發2次嘅，但係我呢款麵包呢，發1次就我發覺個味道都係一模一樣，都係咁好食，所以我就唔使嘥時間啦。就咁樣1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再見。個包已經發酵咗1個鐘啦，你睇到佢由頭先好扁咁樣漲晒上嚟啦。咁而家就可以放入去一個180度嘅焗爐嗰度焗佢，總共30分鐘。頭20分鐘就由得佢咁樣焗啦，然後10分鐘，剩翻個10分鐘呢，我哋就將個包掹出嚟，掹埋張牛油紙，再將佢打側，咁樣焗多10分鐘。咁個面頭就唔會燶，而其他邊位呢就可以焗得到啦。翻嚟之後再俾你睇係點嘅呢。個包已經焗好咗啦，我放咗佢喺呢啲架上面涼咗30分鐘。個包點樣為之焗好呢？聽唔聽到佢一啲好空洞嘅殼殼聲啊？你敲下個底，如果你聽到呢個聲，即係話佢裡面已經熟㗎啦。跟住我而家就要切1塊嚟食下先。呢個包外脆內軟，每朝早我都會食2塊。睇下啲水。軟腍腍啊！睇咩到啊？每次我整完包我就好開心。呢個包我每個禮拜起碼整3條，所以我好清楚所有問題啊，你可能出現嘅情況嘅。如果你有乜嘢事或者搞唔掂啊，記得留言問我啊。好脆啊個皮！遲啲我買咗乜嘢，你就會聽到我食嘢嗰啲聲。記得問我，同埋食譜去翻 lively.com.hk， 記得用磅去磅你嗰啲材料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記得 subscribe，拜拜。